It's so bright. So bright. 係啦，因為我哋就嚟開始㗎啦嘛，快啲去翻入去老師度，坐晒喺老師度睇下老師點樣教你坐位。呢一關不論係教育局採取邊一種都
一個係似是而非嘅哲理。求學不是求心儀嘅學校，亦都係值得我哋去思考，揾出一個我哋點樣嘅對象同我哋將來嘅學校。能否得到高分，有高分嘅分數，係唔係就一定係將會成功呢？但係低分或者零打分校，並不等於將來就會名成否。實際上，全賴我哋讀書嘅人，係我哋班學生本身。不論求學或者處事